哋而家揾一個舒服嘅位置坐好，慢慢合埋對眼。我哋做3個深呼吸，鼻吸、口呼，再嚟鼻吸、口呼，第3次鼻吸、口呼。我哋保持住舒適嘅呼吸，慢慢放鬆我哋嘅身體。我而家會數一啲數字，你可以喺你嘅腦入面顯現呢啲數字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。你而家會發覺自己喺一間白色嘅房裏面，前面有一道門，我哋慢慢行過去啊！我哋可以觀察下道門，係一道木門，定係一道鐵門？上面有啲咩花紋㗎？我哋慢慢推開呢道門，行入去啊！我哋繼續向前行，會喺一個山洞裏面。我哋見到前面有光，我哋一路向住光嘅地方慢慢行過去啊！一路行，一路行，我哋一路向前行，慢慢我哋會覺得我哋踩住咗喺草地上面，我哋會聞到花香，
同埋青草嘅味道。我哋繼續向前行啊！我哋會發現，我哋行緊喺一個森林，兩邊都有啲好高嘅樹。我哋向前望，望遠啲，我哋會見到前面有一棵好大好大棵嘅樹，望上去好高好高，高到我哋都望唔到嗰個頂。我哋向住呢一棵樹繼續行過去，可以望下呢一棵究竟係乜嘢樹嚟嘅呢？我哋嘗試下去撫摸一下呢棵樹嘅樹根，呢棵樹嘅樹幹。我哋慢慢圍住呢一棵樹行一個圈，感受一下呢一棵樹帶畀我哋嘅感覺。感受一下呢一棵樹帶畀我哋嘅能量。我哋而家揾一個舒適嘅地方坐好，可能你係會坐喺樹根上面，或者會爬咗上去坐喺一啲樹枝上面。無論你坐喺呢一棵樹嘅邊個位置，都冇所謂，你感覺舒適就可以啦。我哋而家去感受呢一棵樹，佢嘅根部深入大地。而我哋亦都好似喺我哋嘅腳底有一啲根生落地底一樣，一路一路深入去地球嘅核心。我哋可以將我哋平日感覺到嘅不安、焦慮，我哋緊張嘅情緒，我哋唔開心嘅感覺，都經過我哋腳底嘅樹根，回歸大地。所有我哋唔再需要嘅能量，都由我哋嘅身體離去，透過我哋嘅腳底連接嘅根，回歸大地。所有我哋唔再需要嘅能量，都會離開我哋嘅身體，回歸大地。感謝大地母親
接收一啲我哋唔再需要嘅能量，去幫我哋轉化。我哋而家慢慢感受呢一棵大樹補充返畀我哋嘅能量。呢個能量充滿住愛，充滿住光，我哋感覺好暖，好舒服。呢個力量慢慢由我哋嘅腳底伸延到我哋嘅小腿、膝頭、大髀、我哋嘅盤骨、腰、背脊、心口，去到我哋嘅膊頭、我哋嘅頸、我哋下巴、我哋嘅嘴、我哋嘅鼻、我哋嘅眼睛、我哋嘅額頭、我哋嘅頭頂。呢個力量充滿住我哋嘅全身，同時我哋都可以感受下我哋嘅手臂、手踭、手掌，甚至乎手指都充滿住呢一啲愛同溫暖嘅力量。佢會提供到無比嘅勇氣，去畀我哋克服嚟緊嘅挑戰，會幫我哋淨化所有我哋唔再需要嘅能量。我哋透過呢一棵大樹去感受大地畀我哋嘅能量。好好去感受呢個能量，呢一個愛同充滿力量、好溫暖嘅能量，充斥住我哋整個身體，填滿咗我哋每一個細胞。好好去感受一下。而家我哋慢慢起返身，離開呢一棵樹，慢慢行返頭先嗰條森林之路，踩返嗰一片草地，經過返嗰一個樹林，我哋行返入去嗰個隧道，繼續向前行，你會見到頭先嗰道門，打返開道門，我哋去返頭先白色嗰一間房裏面。
而家我會數一啲數字，你可以喺你嘅腦裏面想像返呢啲數字出嚟啊！13、12、11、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、12、11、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。我哋返嚟啦，慢慢感受返你嘅身體，喐下你嘅頭頸，喐下你嘅手指，喐下你嘅腳。如果 OK 就可以慢慢擘返大眼啦。